上一次呢，即係我講完呢個維多利亞的秘密之後呢，咁有啲人就會問好難喎，點樣開始呢？咁其實呢，所有事呢都係由零開始嘅，而開始嘅時候呢，你話困難當然係啦，但係呢，真係世界就係冇難事，只怕有心人。只要你有心去做，我唔相信呢個世界有嘢係做唔到嚇，只係個在乎你夠唔夠用心去做。你有心嘅，即係 as long as you have the will, there's a way for sure。成個故事，上次嗰集講嘅故事，劈頭第一句就係故事嘅開始，就係成件事嘅開始，就係話當一班志同道合嘅人走埋一齊，嚇呢個就係所有嘢嘅契機。亦都係所有嘢嘅 requirement。咁而呢一樣嘢呢，你點樣開始呢？例如，你要譬如話呢個套翻呢個故事，維多利亞共和國當然需要有自己嘅貨幣啦。你唔可以個 third party 嘅貨幣，你唔可以用其他貨幣。咁你自己嘅 currency 啦，咁就係以前呢，就非常困難嘅。係我哋呢個年代呢，就多咗一樣嘢叫 digital currency 或者係 cryptocurrency。又係我喺呢個年代嘅產物，呢個年代先有嘅機會。當然而家已經好多人搞緊呢啲嘢啦，搞 ICO 各樣啦，係咪90幾種攬法？咁但係你做呢樣嘢，當然就係為咗一個 greater plan 嚇。譬如話你就係講緊呢個維多利亞的秘密故事嘅時候，咁樣呢，你係需要有一隻自己嘅 currency， 亦都唔可以用 Bitcoin 或者係黃金嗰啲嚇。點解呢？嗱，我話俾你聽，呢兩樣嘢呢。長遠唔可以做現代貨幣嘅，佢哋唔適合做現代貨幣。Even 我推薦 Bitcoin 係話短期有用，短期有用嘅意思就係譬如佢哋走資啊或者地下貨幣啊呢方面呢，佢會係有用，但係長遠嚟講佢唔符合現代貨幣要求。現代貨幣要求係咩啊？你係因為要隨住個 GDP 或者隨住個經濟體膨脹而可以增加呢個貨量㗎嘛，所以你攬印係一回事喎，合理地印係另一回事喎。咁如果你下下都要掘，下下都用好大嘅經濟成本先至可以掘到出嚟嘅，其實係一種極大嘅浪費。因為呢，其實呢樣嘢錢只係一種 medium 嚟啫，而家交易 medium 應該越平越好，應該越 low cost 越係合乎經濟利益。所以咧，黃金呢啲係根本為係過氣。而家個個提翻 gold standard 呢，唔係好嘢，因為尤其是黃金。如果你熟悉呢個貨幣歷史嘅，你會知道 central control 呢樣嘢唔係今日先有，幾百年㗎啦。咁以前黃金唔通 control 唔到咩？錯，啱啱相反。因為黃金好多時佢哋可以將呢個 market cornered 同白銀一樣，因為個 market 相對嚟講太有限太 limit， 你只用即係將佢大量市面掃貨，然之後唔放出嚟。咁會發生咩事啊？因為你嗰啲係貨幣嚟噶嘛，你係必需品，你咁樣嘅話呢，就會導致呢大量嘅 inflation， 就會導致到即係話嗰啲金價炒到升天。咁你就自然係即係當然係俾少數人賺晒嗰啲暴利啦，其他人就民不聊生啦。所以呢，黃金係更加容易控制，所以你話轉翻金本位呢，係絕對係唔可行嘅。係我嚟炒金價多啲咯，係嗰啲人想推高個金價而講出嚟嘅一啲理論嚇。咁 Bitcoin 亦都係一樣 ，Bitcoin 因為佢限量，而佢又要咁高成本掘出嚟，呢一樣嘢就注定佢唔係真正嘅貨幣。但係呢 cryptocurrency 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唔需要 central banking 啦，佢係一種 peer to peer 嘅一種貨幣咧，亦都可以用市場嘅去力量去決定佢嘅多少啦。嗱，咁如果集合到呢啲功能嘅 currency， 咁就好適合做，譬如話維多利亞共和國呢個概念嘅自主嘅貨幣嚇。咁而你有一種呢種貨幣咧，點解係一種 jump start 咧？亦都係因為咧嗱，你要人支持你呢個計劃，好難嘅喎。點講啊？你空口講白話冇用噶嘛，係咪？即係你會話要維多利亞共和國，即係太過遙遠對一般人嚟講。如果唔係，你係搞呢個 digital currency 出嚟嘅嚇，咁如果人哋真係覺得你個計劃好嘅，
真係10蚊8蚊支持下你又如何呢？港紙講緊係咪？當買個六合彩咯，當買個 jackpot 咯，係咪？或者即係真係20蚊30蚊都好嚇，即係當少少支持你，咁相對又容易好多喎嚇。而你有呢一樣嘢嚟話俾佢聽，OK，你或者攞嚟用下啦，係嘛？咁或者係同啲商家傾下啦，你可唔可以受呢隻 currency？即係咁樣用呢樣嘢呢，嚟將志同道合嘅人組織喺一齊呢。就係呢個契機嚇，呢一個係機會。因為其實我初初講呢啲嘢呢，嚇，只係希望呢有人聽到深敲啦，唔知啦係咪就會 pick up 嚟做。咁但係我覺得呢都係機會渺茫啲。咁不如我自己就再推多一步啦，即係我自己行多一步啦嚇。咁我就喺度即係衷心呢係祈願啦嚇，你當我係祈禱都好啦嚇，希望呢就係有咁樣嘅一個人係，即係呢你賺錢賺到已經一定程度係覺得係唔需要為錢而憂傷嘅人，而覺得開始諗清楚。咁我又assume 你睇咗我13集啦，知我講緊乜啦，係咪？睇咗13集嘅再教育電視啦，知道個形勢係點樣，知道我個出發點係講緊乜嘢嘅前提下。咁呢，你就去諗下，喂，咁你個人生嘅目標係咪揾錢？揾到錢嘅目標就係揾到更多嘅錢，揾到更多嘅錢就係要揾更多嘅錢，無止境咁走落去呢？定還是你都真係覺得，喂，可能有 life purpose， 或者係你想做啲更加有意義或者更加偉大嘅事嚇？我講緊嘅呢個一定係英雄人物嚟㗎。我希望呢個世界上，衷心亦都相信呢個世界上會有一個咁樣嘅英雄人物嚇，即係類似華裔版嘅 Donald Trump。當然，如果你係淨係純咗為咗純利嘅，係咪？你未必會搞呢啲嘢。我唔係話呢啲嘢冇機會賺錢，但係咧當然唔係話好有，即係你當然你賺錢有好多其他方法啦。呢樣嘢比較係真係要長線投資，最後嘅回報當然係巨大啦。如果真係你成功起上嚟嘅回報係非常巨大啦，係咪？咁淨係單係搞 cryptocurrency 係咪？你成功嘅話，亦都已經係有巨大回報啦，係嘛？currency 我就係話從來就係因為 central banking 點解現世精英佢咁大威力，就係佢控制咗錢 money supply。如果你喺呢度分到一杯羹嘅，係你當然就係巨大嘅利益啦。咁但係我都係咁講，咩叫志同道合？就係好似中國人13億。個個自私自利，個個係諗住走埋一齊揾着數，揾阿公着數，互相揾對方着數，呢啲係烏合之眾，走埋一齊呢冇意思㗎。13億都係13億嘅烏合之眾，一擊即破。咁所以呢，如果你真係純揾錢，你唔會聽咁耐，係嘛？你係會真係有理念、有理想，而你可以發覺呢，西方嘅商家呢，好多係就係有啲咁嘅理想嘅，係華人嘅商家呢，我就睇唔到一兩個。即係成功嘅華人商人，永遠就係好似李嘉誠嗰啲揾錢就係為咗揾更多嘅錢，揾更多錢就係為咗欺壓其他嘅人，就係同埋維護佢嘅王國嚇。佢係冇目標冇咩理想嘅呢啲人。咁而西方世界呢，就大部分嘅精英呢都好有理想嘅嚇。佢有一個 greater plan、greater good， 佢哋會係有一定嘅信仰，都係對呢個冥冥中嘅主宰有信仰啊。即係佢哋相信呢，咁樣做嘢嘅話呢，錢係反而係自然嚟。你會更加成功，你嘅成功將會係無可限量，唔係話華人嗰種純粹靠壟斷啊、炒下地啊，有乜撚嘢？有乜撚嘢？即係講得出口嘅啫。其實講真，談唔上偉大，全部都談唔上。包括李嘉誠又點啫？咪一介市儈嘅一介商人咯，真係商人咯，而唔係西方嗰啲更多係創業家。Tesla 嗰條友係嘛？Bill Gates 啊、Steve Jobs 全部都係創業家嚟嘅。係創造一啲 value，為呢個世界創造 value，佢哋成就都係更大，係咪？永遠就係真正嘅精英先係佢哋。華人嚟講，暫時冇精英，唔存在有精英出現。最頂晒籠，我俾你孫正義，孫正義係最頂晒籠噶啦。咁但係都係日本人啦，係嘛？唔到你華人。咁所以呢，我希望有咁嘅英雄人物，就係你已經呢覺得錢呢都係唔係真係你嘅人生所有啊！我唔係叫你唔介意錢，係唔好當佢錢係唯一一樣嘢，唔係你所有。
你咧，我而家講緊呢啲咁嘅 project 咧，你 jumpstart 呢樣嘢咧，係唔係需要好多錢？其實係視乎你做得聰唔聰明。你聰明做同唔聰明做係爭好遠。聰明人做嘢1蚊可以當10蚊用。好似我搞呢個 YouTube，我唔會嘥1分1毫去 promote 㗎。我都係好短時間，係3-4個月，由零開始，係咪都總叫做 jumpstart 到出嚟，亦都係用我公餘嘅時間啫。我唔係真係好多時間坐喺度做呢啲嘢，我係得閒即係當興趣咁樣咯，當自己公餘時間咯。每日嘥即係個零2-3個鐘，最多都係咪？當對你睇一個電視嘅時間，或者有啲人嚟講打機打咗去嘅時間，就係用嚟做呢啲嘢啫嘛。咁你可以見到咧，其實如果你識得，我係其實係用咗個零鐘頭睇晒 YouTube 嘅條文，同埋佢嘅個系統點玩。咁然之後咧，我做嘅每一樣嘢其實當然有目的啦。你見我做好多嘢，好似唔知點解嘅，有啲人都會問我點解你擺啲女人喺度啊，或者嗰樣，即係好多嘢，即係好多疑問。咁但係其實咧，我話俾你聽，總之就係做每一樣嘢，我都係針對個系統而發而幫助我呢個更快、更 efficient 咁樣去得到一啲 exposure。咁所以咧，我而家再喺度即係當祈禱啦，就係希望有咁嘅人，即係你始終都係三軍未動，糧草先行。咁你一定係要有一定嘅 budget 喺度，而我講緊嘅係好少嘅啫。其實講緊可能300萬到500萬美金，我已經絕對有信心可以 jumpstart 到呢樣嘢，而係唔需要你話好誇張嘅。講真，而家咁嘅錢嚟講，你香港可能2個單位就已經喺度啦，大把人有超乎幾十億身家嘅太多啦，香港係嘛？呢一樣嘢咧，所以咧，我希望啦係有一啲咁嘅有心人啦，而我可以幫到你咩咧？我都去即係當然，如果譬如有咁嘅人，我當然係好樂意去輔助你啦咁亦都會係即係當然意見不在話下啦。最緊要嘅譬如我可以少少幫你啲咩咧？因為我自己做 IT 做咗6-7年。咁亦都係有人識得啲人咧，啲朋友又好點都好啦，係搞過相關嘅嘢啦，即係嗰啲 cryptocurrency 嘅嘢啦，開發過啦，咁亦都係我自己搞一個 social media 咧，或者我之後會播條片啦，就係 social media 咧就係橫跨起碼160個國家以上嘅，即係有嗰啲用戶用戶係全球性嘅，非常之 international。咁你話唔好話一個 starting base 啦，你起碼係話你一開始你要人jumpstart有冇人用係嘛？我可以呢樣嘢可以幫到，就係起碼可以有一個好大嘅 base 可以去推廣，係唔需要咩成本去推廣。而要佢哋一開始用嘅時候咧，我亦都有啲方法啦。總之就係有啲方法要佢哋一開始用下先。咁你起碼有個 starting point 當然唔會話幫到你好大嘅忙啦。咁但係始終咧，你話要開始一啲問題都冇，絕對冇問題。開咗個頭絕對冇問題。一個世界性嘅網絡幫你試晒成個 system work 唔 work 或者係即係有一小部分嘅 starting 嘅用戶俾咗你，呢啲嘢係我絕對可以做到嘅咁所以咧我就係真係都係啦，呢樣嘢咧成事在天嘅，真係需要咧有咁樣嘅英雄人物，呢啲真係英雄啊，真係可以媲美，即係就係華裔 Donald Trump。而我點解覺得 Donald Trump 咧？我一來支持佢之餘，我覺得佢冇得輸，冇得輸。最緊要就係佢係順天而行，佢做嘅嘢就係合乎天意、合乎天道，所以佢係唔會輸。而中共一定係輸到撲街，一定輸到撲街，因為佢哋咧實在已經係偏離咗正道太遠太遠，恨錯難返。而有太多中國人咧，本身自己有咁嘅閪人，先會有咁嘅閪政府。真嘅，唔好怪晒中共。如果唔係有咁嘅閪人，係唔會孕育到咁嘅閪嘅政府出嚟大家都係國家自掃門前雪嗰個性格，嗰種性格就係大家都唔老實，大家都係想揾着數，大家都講緊假話，大家講假話之餘咧，仲要係呃埋自己嗰種假話，係自己呃埋自己嗰種假話所以咧，點解咧？我講嘅嘢一定會發生，我講嘅所有大災難一定會發生。劉備、関羽、張飛、安倍氏の神々よ、俺たちの誓いを引き届けてくれ！如果你方便嘅話，你覺得喂呢個 channel 都幾得意嘅話，起碼同你啲熟朋友講一聲係咪？可以話喂你睇下條撚樣啦，係咪？即係好撚戇鳩呢條友，即係
即係咪 send 條 link 俾佢睇下咯，我 channel 咁樣。咁我希望咧係因為冇噶啦，係嘛？咁我每個人如果自己都用你嘅能力去做一啲嘢，唔好話多係咪？就係譬如講一聲打一聲啫嘛，係嘛？甚至乎你係如果你係自己 YouTuber 嘅最好啦，係咪？你咪盡量喺網上面講下啲類似嘅嘢咯，係嘛？我又唔介意嘅。我唔會好似蕭若元咁嘅喎，你中意咧係嘛？你中意攞我啲片去用咯，係嘛？咁樣因為咧，我做呢啲嘢咧係有個 great 嘅 plan 喺度噶嘛嚇。咁even 你話就算真係實在冇乜嘢嘅，咁你咪留個言咯，發表下你意見咯，係嘛？都好㗎。咁總之咧就係咧，其實咧，我覺得中國人最大問題就係好多人咧就國家自掃門前雪，或者見到眼前我做呢樣嘢冇即刻回報喎，係咪？又冇錢收喎，個樣就唔撚做嚇，就唔撚做。所以唔同咯嚇，西方世界咧係相對真係好得太多呢方面，即係咧好多人係會堅持做正確嘅事 ，even 冇即刻回報喎。你唔係急功近利嘅喎，真係人哋係覺得做呢樣嘢合乎佢嘅自身嘅 integrity 同埋正義而去做，就唔需要話下下都係話喂我要即刻好似喂你好似做完呢樣嘢，我即刻就要俾塊餅你食，即係嗰啲係嘛？咁係所以點解咧係冇得比？而我哋如果民族復興咧，第一時間就要去除晒當今中國人。100% 去除晒佢哋有嘅陋習，一定要全部清除晒。啊，係，即係有啲人一定會問，咁殺狗同你殺雞、殺牛、殺豬、殺羊有咩分別呢？點解會覺得殺狗係特別不可理喻、特別野蠻呢？而你發覺呢，韓國嘅蚩尤人呢，同埋大陸嗰啲蚩尤蒙古人呢，係特別殺得落手嘅嚇，點解唔同？第一佢哋殘酷啦，殺得特別殘酷啦，即係有啲為咗佢食得啲肉質好啲咧，即係要活剝皮啊嗰啲啊，係咪？或者即刻要抌落啲熱水度淥死佢，即係各種啦，係特別殘忍嘅。其一，即係你為咗即係好食啲或者點樣係嘛？你要夾硬咁樣增加咁多痛苦，呢啲都係其次啦。其實我又係話有啲根本性嘅嘢，就係狗呢對人呢係一種忠誠嘅。你見到佢哋搏狗嘅時候呢，有時啲狗係唔喐嘅喎，因為佢相信佢主人，因為佢相信，因為佢 put trust in human， 而咧呢啲人類咧係利用咗呢啲誠信，利用咗呢啲信任去出賣佢，等佢容易啲殺佢，等佢冇反抗嘅時候咧，容易啲整死佢。而我不停講，你如果聽過我呢13集，你就知道 integrity 誠信係中國人完全蚩尤蒙古人特別缺嘅，係特別冇呢樣嘢。即係你殺豬殺牛殺狗，你係養佢，你殺佢係嘛？你係有時你係弱肉強食都冇辦法。但係你利用一啲人哋其他嘢嘅對你嘅信任、對你嘅誠信而作出呢啲咁終極嘅背叛，就係中國人嘅拿手好戲。而點解呢一種行為係特別之可恥同埋不可以原諒？就係顯露咗佢哋嘅人性嘅本質。當誠信呢一樣嘢係武器，當人哋俾你嘅信任係一種愚蠢嘅行為，你信係你戇鳩啫，係咪？你信邊個叫你信我？抵死啊，係嘛？而呢種欺善怕惡，見到強權呢班撚樣就鵪鶉咁，見到呢啲咁嘅係咪信任佢嘅弱者，佢就加以利用。如果唔係有啲咁閪嘅人民，就唔會有咁閪嘅政府。呢一班人嗰個閪中之閪，
O mia dividit tragedia, laram amandam et nocte perpetua in desperatione auroram videremus male tempus extergiscendi. Project Freedom was created to defend and promote freedom of speech and expression worldwide. Inspired by the John Lennon Wall, we chose to digitize and allow the same concept to be applied and used by everybody online. To test the concept, we have maintained a working beta for the last 2 years. With virtually no advertisement and an English-only platform, the beta has experienced remarkable success, attracting visitors from over 190 countries worldwide, which is 95% of the world. Even in the beta stage, the project has surpassed Facebook in terms of global reach. Every user has the ability to post anonymously, to encourage honest and unfiltered opinions. As freedom is our theme, we insist that the wall be kept with as little restrictions as possible. We are not limited by any boundaries such as friend networks or locations. Everyone is able to interact with everybody, and every post is visible to anyone in the world. An innovative reward system has also been implemented to encourage quality content consistently. Here are some statistics from our beta site. Ages 18 to 24 dominate our market at 59%. There's a large market under the age of 18 who we could not include in the statistic. Our main user types involve gamers, techies, TV lovers, movie lovers, comic lovers. From May 2013 to June 2015, we have amassed 1.7 million page views. Our users have posted over 55,000 times and liked over 423,000 times. 77,000 comments. Our global community boasts over 261,000 unique users.